今日咧，我將少少自己喺玩電單車攝影嘅一啲心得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大家有冇留意到左手邊嘅畫面同埋右手邊嘅畫面有啲咩分別啊？一陣間我就會講一講嗰個做法。首先咧，我用嘅軟件咧就係蘋果公司出嘅 Final Cut Pro 呢一個影像嘅剪接軟件。喺 PC 裏邊咧都有啲類似嘅軟件，功能亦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我用隨身鏡頭拍嘅一段片段啦。經過自己嘅一啲測試咧，我就覺得將嗰個頭盔鏡頭咧就掛喺心口，出嚟嗰個畫面咧嗰個視點會比較靚啲，有第一身嘅感覺。第二，嗰個震動相對就冇掛喺頭盔嗰度嚟得咁犀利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就會將嗰個頭盔鏡頭咧就係掛喺心口嗰度。咁咧嗰個鏡頭方面咧點樣 set 法咧？我就係 set 去做1440呢個 resolution 嘅。平時咧一個高清嘅畫面係1920乘以1080。呢個1440嘅 resolution 咧，比起一般嘅高清畫面仲要高嘅，因為佢嗰個高度唔係1080，而係1440。好處咧就係話可以將盡量多嘅景物攝入鏡頭裏邊，你會見到更多嘅天空啦，同埋更多嘅地面啦。但係個壞處咧就係話佢係一個4:3嘅畫面嚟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將呢段片如果直接 upload 上 YouTube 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左手邊同埋右手邊咧都有個黑色嘅巴喺度啦。咁個效果就唔係好好啦。咁第一樣我做嘅咧就係會將呢條片咧拉闊佢先。好啦，而家拉闊咗啦，我想見少啲個油光。好啦，大概就係咁樣樣啦。首先咧就裁剪好條片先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話，雖然咧我將嗰個鏡頭咧就掛咗喺心口嗰度咧，相對個震動已經冇咁多，但係咧經過啲凹凸嘅路面嗰段時候咧，其實咧都係震得幾犀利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用一個叫 stabilization 嘅功能。咁呢個功能咧，電腦就會幫你分析每一格菲林嗰個畫面，咁從而咧幫你執走嗰啲震動嗰個效果，令到嗰個畫面咧變得好 smooth、好流暢，睇好耐咧都唔會話一種頭暈嘅感覺，係一個非常之神奇嘅功能嚟嘅。喺好多年以前咧，要好貴好貴嘅啲軟件先至做得到嘅。好啦，其中有一個呢啲隨身鏡頭嘅問題咧，就係話佢嗰個白平衡做得唔係十分之好。大家留意到綠色嘅樹就唔係好綠，藍色嘅天空亦都唔係好藍，個畫面有少少偏黃。我第一件事咧，我就想將佢嗰個鮮度提高，將顏色嗰個鮮豔程度提高。提高到一個地步咧，就係話綠色嘅地方咧，就望落去更加綠啦，同埋個天空就比較藍少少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就執個顏色啦。我覺得呢個畫面咧偏黃咗少少，咁咧，我想佢藍翻少少。而家個畫面咧就偏藍翻少少啦，個色溫準確翻少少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個天空咧都係未夠藍喎。咁點算咧？我咧就首先選擇天空嘅顏色。咁點樣選擇天空嘅顏色咧？我首先咧就撳加號，開到一個 color correction 出嚟先。跟住啦，呢個就係選擇顏色嘅工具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將佢選擇天空上面嘅藍色。好啦，而家將天空上面嘅藍色咧選擇咗出嚟啦。選擇完出嚟之後咧，我將藍色嘅鮮度提高。咁大家見到咧個天空咧就比之前
嗰個藍色更加藍啦。好啦，我亦都可以將嗰隻藍色變做其他顏色嘅。我想將佢變咗做偏紅少少嘅藍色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大家睇到咧嗰個畫面咧，明顯比之前咧嗰個顏色方面咧係靚咗啲嘅啦。第三樣嘢啦，就係話，如果你唔想將你朋友嘅車牌咧顯示到出嚟咧，咁可以點算咧？嗱，而家喺一個低清嘅環境之下咧，大家睇唔到前面嗰架車嘅車牌。咁如果喺一個高清嘅畫面裏邊咧，你係會睇到前面嗰架車嘅車牌。咁有啲人會唔中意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撳呢個 Add Color Correction 呢個功能，選擇。我哋今次選擇嘅唔係天空嘅藍色，而係話車牌嘅黃色。選擇完車牌嘅黃色之後咧，我哋將佢嗰隻黃色稍微改變一下，例如校到佢好暗啦。咁咧，大家見到咧嗰個車牌而家咧嗰個 number 咧，即使喺高清嘅環境嗰度咧，都唔會睇得好清楚噶啦。咁跟住啦，要做嘅嘢咧，仲有㗎。一般嘅頭盔鏡頭咧，因為有一個防水盒嘅緣故啊，所以佢哋嘅收音咧就收得好差嘅。咁有咩辦法咧？咁我哋就用呢個聲音嘅功能，大家留意下啲聲，係冇乜引擎聲聽咗出嚟，全部都係啲 noise 嚟嘅。咁我哋咧就用 audio 裏邊呢個 audio enhancement 嘅功能，將佢由 fat 改做 music enhance， 大家可以睇下個分別啦。嗰個引擎嘅聲音咧就出得好好多嘅，咁所以咧，我一般嚟講，我都會用呢一個功能嚟改善嗰個聲音。好啦，重複一下先，我頭先做嘅嘢咧，就係話將嗰個畫面拉做16:9。第二，我將佢減除嗰個震動。第三，我將天空同埋成個畫面嗰個顏色校得比較鮮啲同埋藍啲。第四，我將車牌咧嗰個顏色稍微改變一下。第五咧，我將嗰個聲音嗰個引擎聲嗰個部分加強咗。咁咧，呢個就係大致我今日想講嘅嘢啦。多謝大家。